得訂閱、分享同埋 like 我哋啊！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帶大家嚟西沙路睇一間海邊相連嘅放租單位。入到嚟，首先我哋會見到一個客飯廳。單位建築面積1400尺，另外仲有天台，係4房雙套房嘅設計。隔離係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。呢度安裝咗基本嘅煮食用具。廚房隔離就係一個有2邊窗嘅細房，如果唔多人住嘅話，我嚟做姐姐房又得，或者做儲物室亦都得㗎。隔離連接一個浴室，保養都相當新淨。呢個單位係一個固定嘅車位，就係泊喺屋嘅側邊。另外一間房業主就裝修咗嚟做衣帽間，一邊全部做晒落地嘅大衣櫃。第一間套房可以連接露台，望出去就係無擋嘅海景。呢間套房嘅套廁呢，就分別有按摩浴缸同埋企缸。入到嚟第2間套房，同樣都係攞咗一邊嚟做落地嘅大衣櫃，兩邊都有窗，空氣就夠晒流通啦。我哋再上嚟天台睇下先，喺呢度可以望到個好開揚嘅山海景致。有咁開揚嘅天台，嚟緊中秋節，梗係約埋班 friend 上嚟賞月燒嘢食啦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或者想約睇樓嘅話，歡迎隨時聯絡我。我係西貢 Q 動力地產嘅 IC。我哋仲有好多靚樓盤等住俾大家欣賞㗎，記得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。多謝支持，拜拜。